今日分享三鄉半山中新城全新嘅31棟。咁呢一棟咧有3房至4房嘅戶型。我哋睇呢個戶型咧係113方嘅，而且咧佢呢個戶型咧係可以做到南北對流。呢邊望翻出去咧就係南向嘅一個陽台景觀嘅。咁視野嘅話都係算比較開闊嘅。咁可以見到我哋嘅客廳嘅開間咧都係去到3.5米嘅一個開間嘅。呢邊就係一個餐廳嘅位置，擺咗張4人位嘅餐台喺度啊。呢邊望翻出去咧就係半山嘅一個景觀。咁對翻過嚟咧就係廚房位置 ，L 型嘅一個廚房，佢係利用咗生活陽台咧擴建出嚟啦，所以嘅話都係比較好用嘅。目前咧係3房2衛哦，跟住鏡頭過嚟睇下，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客房啦，係擺咗張1.2米嘅床喺度嘅，對面咧就係一個公共洗手間，都係有整到關修身嚟。第2間客房咧大概都有8個平方嘅。咁呢度咧就係主人套房嘅一個空間啦。主人房咧都係比較闊嘅，大概咧都有成15個平方嘅。而且呢邊個景觀都係朝翻南向哦。咁呢個戶型我哋就已經體驗啦。佢最大嘅賣點咧，113方咧係做到咗南北對流嘅。咁依家咧佢毛坯都可以賣，裝修都可以賣哦。咁毛坯嘅價錢咧係去到8500蚊一方嘅。咁如果你想要呢種裝修嘅話咧，係加多千幾蚊一方就 OK 啦。了解半山中新城呢個戶型更多信息咧，可以聯絡小林帶你現場睇下啦。